嗱，龍珠咧係我細個睇嘅漫畫嚟嘅，我最中意咧就係睇人造人16、17、18號至到思路嗰一橛故事啊。咁今次麥記咧出咗個有龍珠包裝嘅日式吉列雞腿包，個包裝咧就同龍珠 crossover 咗嘅，咁我就叫咗嚟試啦。咁我就配咗個大阪燒味嘅 shake 薯條，咁個驚喜就嚟啦。咁我 shake 完之後咧，一開個袋，嗰一陣味撲過嚟咧，哇！佢係似鐵打酒味，中式啲鐵打酒味。嗱，你哋試過嘅歡迎留言話俾我聽，睇下你覺得呢個薯條點樣嘅。另外吉列雞腿包就普通嘢啦，吉列雞腿咧嗰個面都脆嘅，咁但係個味道比較單調咯。我中意食脆辣雞腿包多啲。咁講翻嗰個薯條先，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好奇怪嘅，唔知點解佢會整一陣鐵打酒味出嚟。其實我就好中意食炸嘢嘅，不過就唔會成日食咯，因為要自我控制噶嘛。如果唔係越嚟越肥噶嘛。今次真係試拎咗個 quota 食包鐵打酒薯條，不過口味嘅始終係好過人嘅。